體驗咗呢間大平層，你就唔使羨慕住別墅嘅人啦。今日我哋分享嘅呢，就係魚龍山明泉谷180方嘅一間大平層，全新精裝修，而且呢，佢個陽台景觀呢係望到我哋一線嘅山景、高爾夫景觀同埋我哋嘅一個別墅景觀嘅。加埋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呢個陽台呢，佢係擁有7米長嘅一個陽台，寬度嘅話都係比較闊嘅。佢係做到咗4間房、3個洗手間，而且呢係有2個套間嘅。跟住鏡頭一齊入嚟欣賞下。咁呢間屋呢，全新裝修，包括所有嘅家私電器嘅話都係送俾你嘅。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，餐廳唔係好大，擺咗張賭台4人位嘅喺度哦。跟住我哋嘅入門嘅左手邊過嚟呢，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啦。哇！你睇下，擁有一個超大2邊操作台嘅一個廚房，呢個廚房啊，差唔多都有成10個平方嘅。再過嚟呢，就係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。咁呢個公共洗手間呢，佢係整咗一個比較大嘅，而且擁有一個比較大嘅浴缸哦。到時嘅話，你中意翻嚟呢邊放鬆嘅話，完全係可以嘅哦。咁我哋再翻過嚟可以睇到呢邊呢個位置呢，可以作為一個涼曬區使用嘅，而且呢邊係明泉嗰啲別墅景觀嚟嘅。咁呢個單位係位於電梯17樓，都係屬於一個高層嚟嘅，而且呢，佢呢邊係向翻南邊哦，等於係南北對流嘅。我哋呢，再入嚟休息區呢邊睇下。首先呢，我哋呢一間房呢，就係向翻南邊嘅，連接翻陽台都係比較大嘅哦。咁我哋最細嘅一間房呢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呢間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，或者作為一個茶室使用嘅。咁大概呢，就有7個平方。再過嚟第3間大套間啦。呢間客房呢，咁佢可以見到啦，佢係有送咗衣櫃啦，同埋空調俾你嘅。咁每間房呢，佢都係有裝咗冷氣，而且呢邊個景觀都特別靚。哇！雖然向北，但係景觀真係無敵哦！我哋再最後嚟跟住鏡頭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先。成個主人房係比較大間嘅一個套間嚟嘅，咁洗手間啦、乾濕分離智能馬桶都係安排到位俾你啦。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就有成20幾個平方啦，而且可以見到呢邊嘅採光真係特別靚哦。呢種大平層同埋呢種景觀呢，真係比較少有嘅。加埋呢，佢全屋啦都係做咗冷氣啊，做咗櫃啊，全部係贈送俾你嘅。如果你買呢間大平層呢，其實真係慳時又慳力。後期嘅話呢，自己再買啲嘢嘅話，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咁我哋就已經睇完啦哦。呢間屋佢業主放嘅價錢呢，只需180幾萬，面積呢係180方，4房3衛嘅。咁如果你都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呢，就可以聯絡我啦。咁小能公司就喺魚龍山星耀1期樓下嘅，得完優選房，想揾魚龍山呢邊嘅房源，記得揾我啦。